嚟到長沙灣咧，好似有間老餅店。而家深水埗啲老餅店整下咧，都少咗好多咯，有好多都唔做嘅。咁啊，我有間叫美乜乜個餅店啊，呢間嘢又係幾廿年嘅咯喎。啊，走去試下佢都好啦嚇。正話咧喺個餅店買咗隻馬仔，而家拆嚟試下佢。個啲人都話啲馬仔好好食喎，阿容哥又試下佢嚇。有驚喜喎！佢一定係新鮮整，但係即場整咧就唔會。應該咧，今朝早咧，以我經驗睇佢咧就5、6點嗰陣時整㗎啦。正話我哋去到嗰陣時咧，都12點幾啦，即係整咗起碼佢都有幾粒鐘。佢嗰個糖分啊，如果越耐咧，個糖越硬咧，咁你個馬仔咪越脆咯。即係佢煮個麻糖要撈呢啲，我哋叫佢麵粉啊，咁咪炸好咗要撈佢先黐得埋咁嘛。咬落去嗰個感覺咧就係新鮮整嘅，就唔會係咧出邊嗰啲好多咧整咗幾日嗰啲唔同咬落去腍嘅，因為咬落咗脆得係新鮮整。你話即場整咧就冇可能嘅事嚟嘅。如果你即場整咧，你炸咗呢啲麵粉咧，佢會脆噶嘛。你等佢凍咗先脆嘅，你即時炸佢點會脆啫？好啦，你啲麻糖煮咗之後咧，佢係滾噶嘛。你滾你唔可以撈佢㗎，佢攤凍少少一撈埋佢，嗰啲麵粉嗰啲卜卜脆咧，佢又凍咗啦，撈埋佢，咁咪硬，嗱之後不熱切啦，咁咪脆咯。哇！正話咧，我哋去飲茶咧，食嗰個蛋撻啊！好正！你嗰啲咧啱好嘅，如果佢唔熟呢度咧，就白色嘅啦，一浸啲皮啊！呢個皮咧就一定咧就好鬆化㗎，同埋佢啲蛋咧係好香。同佢出邊嗰啲唔同，但係收錢都唔同喎，10幾蚊一隻喎，大佬唔平㗎喎，唉，整啖先嚇，冇過籠嘅，過籠啲蛋咧就鞋咧就唔好食嘅。喂，好啦，嚟到呢度試下啲腸粉嘅豬腸粉，同埋呢一杯豆漿啊，呢個豆漿 OK 嘅，佢又好甜少少甜。呢個腸粉啊，聞名嘅咧，深水埗啊、桂林街啊，食腸粉啊嚇，滑啦，好緊滑，佢嗰咧。啲豬油啊，啲豬油同啲麻醬，梗係好食啦！我1年都食一轉。嗱，呢度咧嚟咗綠林食呢個栗子啊！而家啲栗子咧就係時候嚟啦，時令嘢啊嘛。過埋呢個3月開始，啲栗子又靚㗎啦，而家仲可以。有一粒粒嘅栗子粒喺度，又有肉又有粒，好有口感。但係咧，我感覺佢咧就甜咗啲咁多，低翻少少糖咧就健康啲。